又到一星期一次嘅奇異妄想啦，亦都係人生說明書第14集啊。咁咧會喺 Podcast 同埋 YouTube 咧同一時候播放嘅嚇。咁就今日講下因果同黑令旗，OK，冤親債主同埋業障咁樣。咁究竟係咩嚟嘅咧？咁樣啊，同呢個地藏經有嗰啲關係。咁就因果法則走唔甩嘅。咁啊，點解係由人生遊戲有一部分係重要嘅一部分，就係因為你只係見到實物嗰部分，你冇睇唔到原因，點解一啲事會出現？你人生中咧總會出現啲好大件事 ，OK？ 咁但係你無緣無故會好棘你啦，或者有個人會突然間對你好差，或者有啲小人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咁咧，你會點樣面對咧？呢個係好重要喎。即係遇到不如意事嘅時候，應該點面對咧？今日有啲實質嘅建議俾大家。OK， 咁但係個因由係點咧？咁樣每樣嘢都係有因由嘅，即係佢唔係無緣無故咁發生。嗰樣嘢揾得嚟咧，或者你識得嘅人啊，你身邊嘅親戚啊、朋友啊、熟嘅咧，都一定咧係同你有瓜葛嘅。之前佢唔會無緣無故喺你身邊出現。OK， 即係佢無啦啦幫你，即係話你之前係幫過佢，佢無啦啦害你，即係你係害過佢，係唔會錯嘅，好精準嘅呢個科學啊，就係你睇唔見嗰部分，所以你個說明書冇講俾你聽咧，就係原來咧有一部分你係睇唔到，呢種關係你睇唔到，原來係有啲咁嘅嘢。即係你同所有互動嘅人咧，都係千絲萬縷。即係正如好似你而家聽到呢個台發生緊呢個互動咧，係有啲意思俾你。不過點解你要聽到咧？我就真係唔知啦。OK， 可能有啲人想你去理解呢件事，或想知道呢啲嘢多啲，從而改變你生命中某啲決定。即係總之每件事發生咧，都唔係無緣無故，你應該係諗清楚究竟點解發生，同埋佢係帶領去乜嘢方向咧？嗱，呢個係重要嘅，佢可能改變你一生。OK， 因為我呢個台咧開始到而家咧，其實有好多人咧係做咗道教嘅弟子嘅，亦都曾經係有啲人咧係改變咗佢即係總之係改變咗一啲好重要嘅決定。OK。咁令到咧佢去向咗某啲好啲嘅方向啦嚇。咁好啦，黑令旗咧，我點樣聽翻嚟嘅咧？嗱，我呢度講嗰啲咧，全部係我經歷過嘅。OK， 我冇經歷過呢，我唔知啦。OK， 我都係經歷過，即係我係入咗道教啦。跟住有個人同我講 ，OK， 佢自己親身經歷，咁佢冇理由呃我啊。OK， 佢呃我係冇任何利益嘅。OK。佢就係講佢至親嘅人嘅發生嘅事 ，OK， 咁咧就第一次聽到黑令旗呢個字 ，OK， 咁原來令旗有好多隻顏色嘅，咁咧有黑、白、黃、紅、綠咁樣，青即係綠色，咁就所謂青色啦嚇，咁啊白咧就即係天兵天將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黑色咧就係陰兵陰將 ，OK。咁如果你有聽過六丁六甲嚇，五營兵馬就係呢啲啦。五營兵馬就係呢個，即係話咧係呢個陰將，即係有將軍有士兵啊咁樣嚇。將軍咧先出到令旗嘅 ，OK， 去顯兵啊嘛。咁如果你係有學依家嘢咧，其實你都知道咧，你可以有啲兵 ，OK。人係做唔到啲咩，其實我哋靠人哋去做，就係咁噶，係靠即係作神嘅力量，或者一啲陰兵陰將去做嘢 ，OK。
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有呢樣嘢啦。OK，有呢樣嘢咧就係呢樣嘢攞嚟做乜嘅咧？咁樣，譬如有啲冤親債主，喂，係受到你前世所迫害，係好大鑊嘢嗰啲咧，佢咧就可以咧攞正牌咧嚟揾翻你啊！即係去攞支令旗咧嚟討回公道，因為咧嗰邊有嗰邊嘅法則，人間有人間嘅法則啦。當然，如果你淨係知道人間嘅法則咧，你知道一半嘅啫。OK，另一半咧就係呢啲你嘅業障啊，所謂嗱，呢啲業障係咩咧？就係你嘅阻礙啦。點解你做嘢好唔順咧？成日好多人棘住你咧。OK，或者你睇到嗰啲機會你又攞唔到咧咁樣，呢個就係業障嚟。即係障咧，即係障礙咧，即係阻住你做一啲事情。你應該行動嘅時候冇行動，你唔應該做嘅走去做咗。OK，好似鬼咁眼咁咧，即係又俾人呃咗咁樣。呢啲就係一啲障礙嚟。OK，所以冤親債主咧，如果你未聽過咧，就係累世同你有關係嘅人。OK，佢因為某啲原因俾你整咗一嘢，好簡單，譬如口業啦，你無啦啦鬧咗條友，窒咗人哋，串咗人哋，咁佢懷恨在心嗰個怨念咧，一路喺嗰口氣未消除啊。當然啦，即係睇下你大唔大鑊啦。如果你好嚴重嘅，或者佢係你前世嘅兄弟嚟嘅，你成日恰佢嘅 ，OK。佢抑鬱住喺嗰度咧，當佢唔在人間嘅時候，不在人間嘅時候咧，佢就有能力咧去拉住你啦，阻住你啦，或者成日喺你附近咧就報仇，等緊去報仇。咁所以我哋喺現世嚟講咧，當然最好嘅方法就係和解啦，同佢哋 OK， 有好多方法去和解嘅 OK。你唔使聽我講嘅，你出去問下人，坊間有好多方法去和解。OK， 好啦，當然係要認罪啦，自己要悔過啦，懺悔就係呢樣嘢。懺悔即係話，喂，我累世做錯咗好多嘢，我想彌補翻，好唔好？大家高抬貴手，唔好搞我，唔該晒咁樣。咁你就會輕咗好多。如果唔係咧，佢側邊係咁圍住你咧，其實你基本上咧，好運滯嘅，你唔會做到啲乜嘢，有好多年咧都會浮浮沉沉咁樣，就係呢個情況，即係盡量去清咗呢樣嘢。咁我哋在世又可以做啲咩咧？其中一個就係信一個宗教啦，我有講過。咁跟住我會喺非常裏面講咧，就係死亡前一刻有幾個程序嘅。咁究竟有咩現象發生？你要睇到啲咩咧？你會點樣感受咧？呢個我成日都想講。冇時間講啊，又講好多經濟啊，其他嘢。OK， 好啦，咁啊，翻嚟呢度先。咁你嗰個在世最好嘅就係跟咗一個宗教先啦。跟咗宗教咧，最低限度即係好似排一隊咁，少啲人搞到你啦，係咪先？係嘛？即係佢都覺得你都向善啦，你開始咧皈依啊，你開始所以點解有個法號咧唔容易揾到你？如果你都仲係嗰個名咧，咁佢會揾到你。佢會有啲原因可以揾到你，佢有啲辦法可以揾到你。所以咧，盡量咧就低調，做人千祈唔好咁高調。OK， 因為你會惹到咧其他喺第二個界別嘅冤親債主咧，就向你討債。哇！你又風光啦，你又開心啦，我哋好慘啊，俾你搞到。咁嗰啲人咧就會嚟搞你。咁所以你一定要好低調，即係唔好炫耀自己任何嘢，就低調。尤其是係生日嗰啲咧，自己去諗下，我暗示啲咩啦，就唔好高調去搞。OK。尤其是年紀比較大嗰啲啦 ，OK， 我唔係話普通年紀啊，年紀比較大啲就唔好搞咁即係鋪張啊 ，OK。
咁另外咧就最緊要今日嘅核心咧就係想講，唔好去做咁多口業。一時你話想我講下啫，串下佢啫，其實唔係啊，你已經犯咗個錯啦。即係我哋喺個人生遊戲裏邊咧，我哋係唔想咁多糾纏嘅，因為個遊戲咧呢啲咧唔係令你進步嘅嘢嚟嘅。OK， 你去拖垮人哋，你督人背脊，你去做口業，或者你好中意做小動作整鬼人哋嗰啲，呢啲全部咧係你自己搞成呢啲糾纏。咁如果有人搞你，應該點做咧？你就唔好出聲，避開佢就得噶啦，即係遠離小人就得噶。唔係教你整翻佢轉頭，整到佢冇得搞你，咁係唔得噶。因為佢今次搞唔到你，佢遲啲實有機會翻嚟揾你。所以我哋最終係要做啲咩咧？我哋喺呢世係做啲咩咧？我呢一世就係做一個好人，提升自己嘅品德，避開佢哋，唔好同佢哋糾纏。因為同佢糾纏，你會發生咩事咧？咪成日喺個 level 咯，你整我下世又整翻你，跟住整完我又下世整翻你。你同佢有好多瓜葛嘅話咧，你哋兩個就喺度大家鬥過喺度玩，你就完全升唔到級嘅。要升到級咧，一定係了無牽掛，你唔會再糾纏呢啲人間嘅一啲咁嘅瑣碎事，搞嚟搞去咁樣，係冇進步啊！即係好簡單，好似你上堂咁樣，你又督個同學，同學又督嚟督去，你根本就上唔到堂。因為我哋嚟呢度係上堂啊嘛，人生遊戲，人生呢個遊戲就係要你升級，理解咩係真係愛，咩叫大愛，咩叫慈悲。啊！你哋喺度搞陰招咁樣，你哋就冇得玩噶啦，成件事。你上堂都聽唔到先生講乜，所以我哋應該細聽神要同我哋講乜嘢，唔好咧再玩呢啲小動作，呢啲花招冇用噶，你唔會令你有任何進展，你只會咧陷入呢啲不停喺度漩渦啊，喺度搞嚟搞去。咁所以盡量係遠離是非啦，修行好自己個心啦。OK。人哋搞你就平常心啦，當我還翻俾你 ，OK？ 咁好啦，但係千祈唔好自己走去搞人喎 ，OK？ 你唔抵得人妒忌人去走去搞人，呢啲係你嘅錯 ，OK？ 你因為口舌之爭同人鬧交，又係你嘅錯你還手亦都係你嘅錯 ，OK？ 咁應該點做咁樣？俾人打啊，任打啊，冇錯，就係。你任打，你出咗燒咗氣啊，咁咪算咯。咁你還翻晒俾佢噶啦，OK？ 譬如失戀 ，OK？ 感情創傷，咁算咯，當還翻俾佢，我還晒俾你啦，下世就唔會見噶啦，OK？ 一燒完呢個業咧就冇咗噶啦，所以你要頂住呢家嘢。譬如你輸錢，咪有一個業咯。點解啊？因為貪心咯。呢樣嘢糾纏咗喺度咧，你一定要燒咗佢先得。咁跟住下次你咪唔好咁貪心咯。你下次你咪安穩咁去做嘢咯，做好自己本身嘅嘢咯。唔好去渴求一啲不義之財咯。OK， 亦都唔好貪人嘅錢啦，鬼咗人搞個乜嘢走去人嘅，整個局。咁咧遲早你又俾人翻。你今世俾人就因為前世咗人。呢啲係好公平啊，好有趣啊，因為好簡單，所有嘢咧能量不變啊嘛，係咪？所有嘢翻去你自己身上。呢個人生遊戲咧，其實係反映咗你點對出邊嘅感覺，而出邊嘅感覺係俾翻你，所以冇其他人，全部都係你自己修行。當你放出一個負面嘅能量，去害人嘅能量，佢遲早又害翻嚟嘅。咁你呃人嚟做咩嘢咧？係咪？點解你唔誠誠懇懇係嘛做翻自己嘅嘢咧？好啦，當你還清晒啦，唔好再結新嘅 ，OK？ 唔好再結新嘅怨咧，你就會好平靜啊 ，OK？ 我哋希望咧就係安安全全
可以提升自己嘅能量，提升自己嘅道德水平，提升自己嘅慈悲，提升自己嘅愛啊，愛人如己，呢個就係你想要做嘅嘢。OK， 好啦，如果你覺得有用咧，讚啦 share 俾朋友啦，下邊留言討論啊，咁啊下一集呢，我哋再分享啦。